好，大家好，Candy 又翻嚟啦，馬年到啦，咁呢個大年初三亦都同大家拜年啦，最靚嘅利是封交出嚟先，嘟嘟有餡嘅，仲好靚，識得活動嘅，希望大家都生生猛猛、精精神神，係啊，呢個龍馬精神好緊要啊！咁咧亦都借住一堆 OK 狀態、非常 OK 名嘅馬咧，去同大家拜年嘅。咁啊，先嚟呢個第二場咩都容易，到底邊隻好咧？賢者威風我係會 keep 嘅，咁如果大家有 follow 開佢嗰個點樣跑啊成啊嗰啲咧，你就知道只要佢順暢就會好掂噶啦。咁即係話，咦？如果腸胃唔好嘅朋友或者成日揸車嘅朋友，好似幾需要呢樣嘢喎。或者其實你讀書啦、做嘢啦，呢啲順係幾緊要啊，係咪先？咁好啦，跟住另外一隻咧就係機不可失啦。咁啊，事業上特別需要發展嘅朋友，呢啲梗係要捉住啦。頂咧。仲有我哋一眾嘅馬迷，捉住啲冷門熱門，哇！大包圍咩都好，小本，然之後利好大，正好啦。第三場生生猛猛咧，要隻鬥智波，係啊！呢一期揀嗰啲全部都係熱門為主啊。嗱，唔理你係在學定係就業，鬥智係好需要嘅。and then 咧，閣下就有機會勤得天下噶咯。好啦，路路發長次啊，包括呢個6、7、8場啦，第6場。一切安如，先嚟大家呢個順風順水啦，跟住人哋單身嘅朋友記住桃花開，一定要係正桃花、靚桃花。咁講真，其實在公在私我哋都需要人緣嘅，咁所以呢啲粉紅色咧就交俾大家啦。跟住然之後第7場咧，尤其係祝呢個男性嘅馬迷或者男性朋友啦，有型人正。全部人咧就梗係幸運又愉快啦。去到第8場就女士為主啦，一世美麗我都有祝呢個係啦，祝自己都 OK 嘅。雖然陣間講點解我下學士就係唔見咗咁。for 全部人咧就梗係開心指數要 keep 翻啦。去到第10場十全十美嘅喜慶寶開心一定唔可以俾佢停嘅。咁暫時咧今日咧就係揀咗呢一堆好名又好狀態又好有能力嘅馬，咁啊祝大家好好運啦。咁你話包晒成個馬年咧，健康愉快，龍馬精神大吉大利，正。好啦，咁至於我呢個位或者爆咗暗瘡啊，剩啊嗰啲咧，就因為團年飯食咗3餐啦。係啦，我把聲唔得，今日冇鼻水嘅，係守住啲財先。跟住然之後咧，拜年就哇，唔好俾佢停啦，就係仲有好幾個2月嘅生日會啦。而家嘅狀態係咪肥屋潤正，唔係幾出錢，又冇乜點出力，多數都係出席，咁梗係要出盡力去食多啲啦。咁所以咧，我話團年飯食咗 buffet 啦、盤菜啦，跟住之後又有嗌餸食飯。你知可能2圍人，但係可能嗌咗3圍餸咁樣，仲有好多打包，即係年年有餘，好正。咁然之後團拜咧就包括呢個初一 BBQ 啦，跟住然之後尋日又係嗌餸食飯，又係嗌到成台都係，然之後搬咗好多嘢翻屋企，咁亦都食咗好多步步高升啦。咁所以又甜甜蜜蜜啦。咁仲有啲蛋糕，咪肥屋潤就係咁樣嚟㗎啦。咁亦都祝大家加肥屋潤呢個馬年玩得好開心、好愉快，贏多啲。咁今日嘅我咧就唔會喺馬場幫手啦，因為大家都聽到我哇好忙嘅團拜，枕住又都未排好晒，有啲撞一撞期，稍後再睇下點樣 run 順啲啦。咁正式翻工咧會係3月，但係我中間應該會有啲時間。咁我都中意玩㗎嘛，係咪先？咁亦都會係啦，度完馬之後會同大家盡量多啲分享啦。咁今日就暫時到呢度先啦。大家馬年行大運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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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好啦，我都準備出去行大運，又繼續拜年啦，就咁先，拜拜。